其實江西菜咧，應該係成個中國最辣嘅菜。個咧就係號稱中國最辣菜系嘅江西菜啊！我哋廣州人咧就號稱最唔食得辣嘅人嚟嘅。碰撞之下撈埋個飯，究竟係會點樣呢？個冰粉原來係熱嘅喎。廣州排隊黃江西菜，5個人499，一啲都唔辣。早晨，我係鄧小閒啊。呢條軌道係咪以前有火車行啊？細細個係好興嘅，而家淨係得細路仔。冇咗擺龍嘅話咧，我覺得就冇晒靈魂啦。要有啲人喺上面掟啲錢落嚟，掟啲券落嚟，哇！咁樣先好玩啊嘛。你而家咩嚟㗎？牛哦，天河排隊排到阿媽唔認得嗰間。4位是店說他5位，人真多。呢間有冇食過啊？咁誇張黃道。那間好食嘅奶嘢。你給他選擇就麻煩了，因為他選擇恐懼症，起碼選半小時。啊，哪一個好吃啊？有3杯雞、雞腳、蟹腳、小黃魚。我先喺沙單啊。杯咧係用到第6隻啦，即係爛咗嘅爛咗，唔見嘅唔見。呢個蟹腳啊，吸晒啲辣汁啊，直頭可以做咗辣嫩鮮啊！我嚟做開胃菜咧，認真無敵。係咧，你攞啖飯咧，墊一墊，吸一吸啲辣啊嘛，如果係好食到會上癮嘅喎。槽點就是有點廢啊！呢個炒牛蛙嘅話咧，就喚醒你對牛蛙另外一種味型啦。之前你去過江西，但我之前去過江西咧，食嗰啲咧，好似都唔夠呢間好食。當地可能唔夠辣添。我覺得又唔算係好辣嘅，但係都係辣嘅。呢個粉真係 OK 好食喎。呢種肉餅雪梨真係好潤啊！同埋呢個3杯雞咧，我係未食過呢個味型嘅3杯雞嘅。我真係食每一啖嘅菜咧，我都好想攞碗白飯撈晒落去嚟食啊！3杯雞連埋啲辣椒食。呢個咧就係鎮店雞腳啊，軟糯夠晒入味啊！食唔食得入邊有咩味啊？食到嘅，啱開始咯，後邊食到啦，好食啊！好食。嗱，然之後邊跟住辣。其實開始咧仲分到各樣嘅味型嘅，但係後邊咧就係知道邊個辣啲，邊個冇咁辣。有食開辣嘢啊，都估唔到咁辣啊！邊個仲要辣啊？呢啲廣州人啊，呢啲就係廣州人。又要食辣，又要過一個冷河。係嘛？唔辣，一啲都唔辣，真係一啲都唔辣。係香辣，係啊，仲會好似有啲鮮味喺度添。呢個牛肉咧，我就覺得我徹底淪陷啦。就係呢條牛肉咧，我要食好多好多碗飯，起碼可以食到3碗飯啊！辣粉絲先吃，明知係辣啦，但係我又覺得好鬼爽喎。大口一點吃。呢個咧係點俾全場唯一一個最唔食得辣嘅泰國文嘅，呢個係完全唔辣嘅。一隻膠質小黃魚。我個朋友咧就話呢個黃魚好好食啊，我哋專登過嚟食呢個嘅。小黃魚係咪成條都可以食㗎？有冇骨㗎？有冇人知道？有冇骨㗎？咁啊都除咗條腳骨唔食得，其實成條都可以食㗎。呢個咧係威廉雞我食㗎，呢個魚係算唔辣㗎。個主骨都可以食，係啊，呢啲硬嘅。呢個冇咁辣，然後到呢度，然後到呢度，再向上嘅話呢度，再呢度，再呢度呢度。呢牛肉好上頭啊！唔係，我中意個辣汁嗰種口感，因為佢辣得嚟，佢唔會話冚咗嗰啲鮮味啊，所以食起身嘅話，嗰種口感係可以，我好中意。跟住蛋兩隻手套靚，即係搣完蟹咧隻手都係乾淨㗎嘛，都唔係啲滲晒入去咁樣。有牙齒我可以讚多次啦。手套靚，料頭睇到喎，犀利喎。係啊，料好香，好香啦。佢哋江西菜嘅話咧，蒜咧係生咗少少嘅，但我哋粵菜第一係蒜咧係要爆香佢，走到好乾身先至好食嘅。推介呢個牛肉最神仙嘅食法俾大家啦，就按照呢個食法就好好食噶啦，就係一碗飯咁懟埋去啊！哇！都地道點啊？我都係想食，食唔到咋。咧將個飯撈勻晒，然後再加顆辣汁，再掂埋小黃魚落去，真係有啲豆豉鯪魚撈飯啊嘛！咁味得嚟又夠滑，因為個油夠啊嘛，油分夠。人生得意須盡歡，俾面點個關注咧。